今次支援香港抗疫工作係得到中央領導人嘅高度重視，係由國務院港澳辦全面嚟到協調。呢班朋友咧喺過去2個禮拜，聯同香港實驗室嘅人員喺氣膜嘅實驗室，可以講咧係非常刻苦咁工作，係日以繼夜。有好多日咧都係24小時嚟到2班咁工作，完成咗任務，係令到香港人非常之感動。